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嚟到紅燈區啊。咁因為今朝早英雄戰嗰個退出咗啦，咁變咗將三串七嗰張飛咧就蝕水嘅，退翻7個半，基本上真係完全我覺得係唔合理嘅，所以嗱嗱聲再睇一睇邊幾隻馬去揀翻個過關俾大家。咁啊，大家會聽到背景聲咧有啲挫挫聲嘅，係因為我個雪櫃個雪種呢啲問題，所以我而家鏟緊雪。咁啊，如果影響到大家聽咧，就唔好意思。咁如果大家想改善我嘅生活咧，可以掃一掃左邊嘅 QR code，可以課金俾我，等我可以換咗個雪櫃去。純粹講笑啫。好啦，回歸正傳啦。記得中意我頻道嘅朋友咧，就comment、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咁啊訂閱我個頻道啦。咁咧，我今日提供咧就係一場嘅飛躍海船同埋3場嘅騰王區。咁啊，市集係依貨市集啦。咁你見到第二隻馬紫色衫嗰個就係騰王區，咁樣樣中間白色衫紅帽嗰個就係飛躍海船。但係大家留意啦，上次佢退出咗飛躍海船，就係因為心臟好似話有問題。但我見佢操練正常嘅，見佢有少少賠率，所以我就買咗佢啦。所以純粹加入咗一場同3場做配搭。咁因為之前嗰張3圈7咧已經退出咗一張飛咧，我又當輸晒啦，所以提供隻6圈15嘅俾大家啦。咁就一場6號飛行海船搭2場手錶之星，3場1號騰王區。咁樣輕馳千里言之有理同男神我自己特別中意，所以但係見佢賠率冇乜，咁啊單邊算數啦，中就中，唔中就算數。咁樣大家如果中意後邊嗰3隻，都可以拖後邊嗰3隻 win pay 過關嘅。咁我今日分享喺度啦。咁我自己用紫微盤去預測今日嘅賽馬收益如何啦。咁今日呢，有問事時間係丁字時，咁樣喺財帛宮度有啲問題啦。咁我覺得呢張飛嘅啟示呢，咁就其實命宮冇空星，咁啊偏財嗰邊呢，有啲空星啦，但係又有啲叫做化祿嘅存在啦。咁我覺得呢張飛呢，就中啲唔中啲咯，唔會全中嘅，但係又唔會輸晒。呢張飛嘅啟示就係咁多。咁啊，今日分享係咁多，咁樣祝大家今日贏多啲，我哋下個次賽馬再見，拜拜。